次嚟到，開心，好靚好靚。Hello， 大家好，今日咧就好開心 ，May 同埋 Raymond 咧邀請我哋嚟到屋企喎。飲咗咖啡之後咧，哇！而家成個 relax 啊，咁我就即係想問阿 May 佢哋咧嚟到美本 settle 嘅成個過程係點樣，同大家分享下啦。不如講下 May 你嚟咗澳洲幾耐啦？我哋2021年嘅11月1號過嚟嘅。哦，記得好清楚喎。係啊，因為嗰日啱啱係對外開放開關。哦，聽講你哋一落地就收到鮮花歡迎咯喎。係好開心啊，幾好嘅，好特別咯，好特別嚇。你當日嘅感覺係點樣㗎？即係好順。初初咧，我哋就擔心你知啲海關好嚴㗎嘛，就抄篋㗎嘛，係冇嘅。一家好幸福啊 ，Hello， 係啦，對特別咁興趣咧，因為哇呢個你睇下呢個喺度好快就入選咗學校嘅樂隊啊，而且表現得好靚添啊！咁我哋到時慢慢逐個同你介紹下佢哋係點樣入到澳洲，走到咁精英嘅行業啊！你係點樣決定嚟澳洲㗎？選擇嚟澳洲㗎？其實咧，移民咧，我因為以前喺加拿大讀書㗎，讀咗好幾年啦，個心咧，潛意識咧就諗住咧，將來咧如果有家庭啊細路咧，我都希望移民嘅咁咯。咁我先生咧個公司以前就去過 Melbourne， 係啦，咁又去過 Sydney， 咁佢決定佢覺得 Melbourne 最好，覺得 Melbourne 好，咁我就 Melbourne 啦。本身我就諗住，如果要移民，我就想去加拿大嘅，因為我熟悉嗰度嘛。咁到而家為止，你覺得有冇選錯啊？冇，因為而家都唔同咗個環境，個時代都唔同。我都想好多謝景鴻啦，因為點解揀景鴻咧？因為由細到大真係景鴻幫到你，係咪？嗰個廣告係入晒心嘅。咁因為當我哋要移民嘅時候咧，究竟揾邊一間做咧？咁我有睇咧，有其他牌子嘅，我有上去聽過㗎，我又喺網上有睇過。比較過睇過，我哋咁有一次就係緣分嘅，我喺唔知手機啦定係邊度定電腦咧，就見到有個講座嘅，景鴻搞一個講座，就話會有個移民講座，咁跟住我問先生啦，去唔去聽啊？跟住話好去聽咁樣，因為嗰排我哋係搞緊呢啲嘢，我哋之前咧首先唔係澳洲嘅，首先係英國嘅。因為英國有 BNO 嘛，咁係容易好多啦。咁其實嗰陣時係搞緊個女讀書啊，去英國。咁啊考埋試啊，揾咗 agent 嘅，我哋有 agent 跟我哋讀書嗰度嘅，咁樣。咁後尾點解唔搞英國咧？就因為咧睇到好多其實啲屋啊，我對比澳洲，啲澳洲啲屋同英國爭咁遠嘅，跟住又睇下啲治安啊咁樣。因為都好多事發生咁樣，都係諗下都有啲驚驚地喎。因為將來我哋兩老唔喺度嘅時候，得個女啦，都好擔心。咁所以後尾又咁啱，仲有其他國家啦，加拿大啦，台灣啦，我哋都有申請嘅，俾埋錢㗎啦，台灣。咁其實就叫做同步進行，睇下台灣批先啦，定澳洲批先嘅。咁好開心就係去到景鴻嗰一次嘅講座咧，佢係好全面咧，話晒好多唔同嘅國家，連葡萄牙嗰個黃金簽證又有啦。咁樣你嚟到之後，點樣啊？先租屋先咧，定係點樣一個過程咧？哇，好 interesting 㗎！我哋一落地頭先講啦，本身要隔離酒店㗎嘛。咁一落地咪即刻要改晒啲 plan 咯。咁改 plan 咪即刻，如果咪冇地方住㗎嘛，你知啦。我哋一出機場去邊啊？係咪先？本身諗住隔離酒店㗎，咁咪上網即刻揾。City， 我哋揾 City 嘅酒店揾咗 Crown， 我哋係排晒隊都入唔到去嘅，跟住就話你嗰啲醫生紙咧唔係澳洲嘅，我哋唔識睇嘅，你揾當地醫生證明啦咁。跟住話4點鐘去邊度揾醫生？即係你當時訂咗酒店入去嘅？未㗎，就係未咯，就係連酒店嗰一步佢都喺門口閘住唔俾入咯。就係要證明咗你 Covid， 因為嗰時都係 Covid 㗎嘛。明白。係啊，咁好特別㗎。跟住我哋話咁
咁得意，機場都放我哋，酒店唔放我哋，跟住好好啊，佢又問下高層打電話問下先，係喎，今日原來係咁啊，咁特別情況開關啊，可以啦，咁咪入去訂位咯，訂房咯，咁就搞掂咗有房。哇 ，OK， 即係你始終都係第一日樣樣大家都即時改 plan， 同你改 plan 咁樣好快 react， 咁又好咗 OK 咗，咁跟住咪住幾日酒店咯，住咗關係好正。特別到咧朝頭早咧，我哋係睇到啲人咧好開心啊！好早啊，係凌晨咧4-5點，咁就成隊人咧係練緊嗰啲龍舟嗰啲咧，類似咁好多人噶嘛，好早喎。咁跟住仲有睇到咩啊？直升機喎，喺我哋嘅前面升降啦，跟住又睇到咩？熱氣球幾架咧，慢慢喺前面飄過，即係好特別咯。再轉咧就係我哋後尾就要揾地方啦，酒店唔可以長轉嘛，因為冇地址性噶嘛，我哋要申請好多嘢噶，好多嘢要做噶嘛，係咪好多手續噶嘛？入銀行啊，又要買車啊，好多一連串嘅嘢要係咁。要快啲去處理去 solve 咗佢，咁跟住我哋就租咗，就係因為係你介紹嘅，咁我哋就租咗 Sky Garden， 喺嗰度住咗3個星期。下低咧，你話所有乜都有噶啦，唐人超市、西式嘅超市，咩牌子都有噶啦，跟住所有嘅銀行喺晒嗰度噶啦，中銀可以。有埋嗰啲保險箱啊，噼里卡啦，唔使排隊啊咁樣啦，係全部一站式搞掂晒，所有嘢真係好方便啊！係啊，同埋Airbnb 嗰個 owner， 肯借地址俾我哋，但我哋搞銀行都要地址嘅，我哋冇地址咧，即係乜都做唔到。好好啊，好得意啊！佢有幾間屋嗰度，咁我哋住咗1個禮拜。佢話：下個星期有人 book 咗喎，不如你住我哋另外一間屋啦，咁樣我哋都冇問題，咁咪住過去隔離咯。咁跟住住下，我又有人 book 咗喎，你又褪翻去嗰間屋啦，咁我哋又褪翻去嗰間屋。跟住有一次咧。就直情係，我哋2間房 full 咗，你可唔可以出酒店住一住啊？咁我哋出翻 Crown 咯。咁樣咯，來來回回咧都搬咗5次、6次啦，差唔多。咁你自己心裏又唔覺得咁煩嘅咁樣？又唔係話煩，不過咧我先生好辛苦啦，因為我哋咧好多行李，10個篋都有，好似你唔知9個篋，全部都好勁大啦、重啦，佢一個人抬，都幾辛苦啊 Raymond。咁同埋咧要 book 大車咯，如果唔 book 大車，根本擺唔到咁多大篋啦。呢個真係生活智慧嚟㗎，即係我覺得經歷過先知道，一定要有大車去裝篋，因為咧你長程去咧，你就要分幾轉咯，就好唔方便。咁你 book 車係自己後嚟 book 啲車定係喺機場一落地就已經 book 咗咯。即係租車咁樣。係啊，租車即刻租車咯。OK， 明白。租架大車。咁你就即係幾番之後咧，你就即係想買屋啦。其實我喺香港已經不斷睇定屋㗎啦。係啊，基本上冇停過㗎啦。但係其實係緣分嘅，就算早睇咧，如果嗰間屋未放出嚟，基本係睇唔到嘅。咁所以我買呢間屋都係緣分咯。有一日嘅凌晨3-4點，仲係睇緊盤。因為我係鎖定呢個區嘅，我係鎖定Berwick 呢個區。咁跟住就彈咗出嚟，跟住就好靚，覺得一見鐘情啦。咁啊，即刻擁醒老公睇下，跟住我就即刻網上 book， 我話好唔好 book 咗佢啊，去睇睇屋。要真係當時仲係 Covid 咧，要預約啊，一定要登記預約，好多手續咁噶嘛。咁跟住咧，我凌晨3-4點就 email 俾佢，佢好勤力，個 agent 6點上晝就覆我，叫我下晝就可以去啦。所有外圍由遠至近，所有角落頭都拍得好清楚，好似喺現場咁噶啦。我喺門口已經覺得，哇！我已經好似嚟過噶咯喎。你即係講都係買屋同間屋咧，都係要有緣分嘅嚇。咁香港人比較講風水啊，咁你係咪一入嚟覺得即係好舒服啊？咁樣舒服到咧，
我即刻好中意，跟住我問下佢哋，即係我老公同阿女中唔中意啦。跟住我話嗱，如果我哋中意咧，不如咁咯。我哋嗱，如果真係住呢度咧，我哋就唔讀嗰間學校，因為我哋有一間學校俾咗學費嘅，唔喺呢度嘅，唔喺呢個區嘅，係近 City 差唔多，即係遠好多，但係好出名，好好嘅。但係我哋都諗住要犧牲嗰間學校，成全呢間屋，得唔得？我睇嚟你真係對呢個區。即係好有磁場啊！呢個區同呢個即係溝通好好先至決定，因為我哋真係冇睇其他屋，淨係睇呢間屋啫，冇睇過其他。其他係租嘅咧，都喺門口嘅啫，冇入過去。咁人哋嗰啲 display home 咧就睇過，但係嗰啲要買地起嘅。咁就唔係呢啲現成，呢個係現成係咧嗰個付出多好多嘅，係13.5%。但係如果買地起咧，就只係俾5.5% 嗰個都係買現成嘅，都值得嚇，值得嘅。即係有時你可遇不可求，你見到中意，可能我錯過咗，但係下一次我未必係揾得翻咁。最緊要就係開心，小朋友讀得開心，又俾好多機會佢。真係俾好多機會去發展啦！咁即係同你嗰度講，首先係自己安居啦，心情好啦，跟住就揾到好學校。係聽講你女女同啲同學都好融洽喎。OK 㗎，佢都好 outgoing 嘅，好 sociable 嘅咁樣。咁佢係好開心嘅。我見佢都好喺唔同嘅年份都識唔同嘅朋友咁樣。佢好能夠開放自己去識唔同嘅人咯，咁其實好好，可以擴大佢嘅生活圈子㗎，同埋個眼界啊。因為有唔同嘅好叻女㗎，啲同學仔個個都有啲人咧專係單車㗎啦，有啲人 volleyball 㗎啦，有啲人讀書叻到不得了㗎啦。頭先阿 May 講話，琴日見過咧，啱啱咧就18歲生日，我開咗個 party， 我有幸邀請佢啦，就見到佢好多同學嘅，咁又一齊玩保齡球啊，又玩碰碰車啊，好開心好開心。咁就頭先話即係琴日見過啲朋友。而且頭先阿 May 咧提到咧，啲同學都好多 academic 好正向喎，好正向啊！好正向，我諗好多人亦都係最近都有人同我提過，喺澳洲有冇種族歧視㗎？咁有冇去到學校咧，即係驚受人歧視嗰啲嘢？我就真係未覺，真係冇呢啲種族歧視嗰啲問題咯。佢其實係學校，因為你知啦，係好多元化，好多嘢參加嘅。咁其實音樂去玩開㗎嘛。咁就佢嚟到就好順理成章，都係會join翻樂團嘅。嗰個咧就管弦樂團，另外一個團咧就叫做 Wind Band， 淨係管樂嘅啫。一個咧就係管家弦，一個就管嘅咁樣啦。佢另外又參加一個 choir 啦，咁最近又參加一個打鼓嘅，咁全部都要 casting 嘅，即係任何你參加咩都要 casting。佢仲有學校好多音樂嘅活動啊，譬如有 master recital 啦。要6級以上先去參加，仲要 casting 個收有限嘅人咁樣啦。咁另外仲有去 New York 啦，又係參加一個同音樂表演藝術有關嘅一個團啦。參加好多嘅 Broadway show， 睇好多學校帶佢哋見識好多嘢，即係我哋係做唔到嘅。如果我哋自己帶佢去咧，睇唔到咁多嘢嘅。去最好嘅音樂學校，其他學校啊。佢哋係會包含好多嘢㗎，演戲啦、唱歌啦、樂器啦。我頭先咧就睇到你嘅 video 咧，即係見你女女 Grace 咧喺度參嗰個 musical 好投入啊。咁即係我覺得佢真係好似真係完全係融入到去嗰啲 music 啊，而且有自己嘅感覺咁樣咯。咁你覺得學校嘅教育係咪即係好即係對音樂啊呢方面係比較能夠提供佢嘅興趣自信心啊，自信心啊，即係學校真係俾好多機會，佢係未停過，好忙啊！真係覺得佢哋，即係我哋唔好講咁多啦嚇，我哋嘅背景啦嚇，我哋成個心目中都會諗到，會唔會選嗰陣時又比較偏幫某啲人咧咁樣啊？咁你嘅經歷佢又真係好公平啊！嗬，係啊，譬如咧佢譬如選咗music captain 啦，係嗰陣時 E.N.I 有一個大型嘅表演同 drama 嘅，咁佢就要organize 咧一啲樂手啦，咁就設計會點樣 present 出嚟啦，好似就俾佢喺度
真係做呢樣嘢啊，3個 house 佢係其中個 house 去負責咁樣。我覺得哇，佢啱啱嚟冇幾耐啫喎，都有咁嘅機會喎。咁啊，繼續講。咁其實你哋嘅移民條路咧，就從一開始好似係景鴻同你做啊？係啊，都好順利咁樣。係啊，我都想好多謝景鴻啦，因為點解揀景鴻咧？因為由細到大真係景鴻幫到你。係咪？嗰個廣告係入晒心嘅。咁因為當我哋要移民嘅時候咧，究竟揾邊一間做咧？咁我有睇咧，有其他牌子嘅。我有上去聽過嘅。我又喺網上有睇過，比較過睇過。我哋咁有一次就係緣分嘅。我喺唔知手機啦，定係邊度定電腦咧，就見到有個講座嘅，景鴻搞一個講座，就話會有個移民講座。咁跟住我問先生啦，去唔去聽啊？跟住話好去聽咁樣，因為嗰排我哋係搞緊呢啲嘢。我哋之前咧，首先唔係澳洲嘅，首先係英國嘅。因為英國有 BNO 嘛，咁係容易好多啦。咁其實嗰陣時係搞緊個女讀書啊，去英國。咁啊考埋試啊，揾咗 agent 嘅，我哋有 agent 跟我哋讀書嗰度嘅，咁樣。咁後尾點解唔搞英國咧？就因為咧睇到好多其實啲屋啊，我對比澳洲，啲澳洲啲屋同英國爭咁遠嘅，跟住又睇下啲治安啊咁樣。因為都好多事發生咁樣，都係諗下都有啲驚驚地喎。因為將來我哋兩老唔喺度嘅時候，得個女啦，佢都好擔心。咁所以後尾又咁啱，仲有其他國家啦，加拿大啦，台灣啦，我哋都有申請嘅，俾埋錢㗎啦，台灣。咁其實就叫做同步進行，睇下台灣批先啦，定澳洲批先嘅。咁好開心就係去到景鴻嗰一次嘅講座咧，佢係好全面咧，話晒好多唔同嘅國家，連葡萄牙嗰個黃金簽證又有啦，可以3代移民㗎嘛，仲有希臘啦，我記得，仲有希臘嘅，咁仲有加拿大嘅魁北克省。咁當時咧，我有學過法文㗎嘛，咁原來咧，如果魁北克省咧考法文咧，我得嘅話咧，都可以幫到移民嘅，但係我冇信心。咁就唔好諗啦，咁唔好搞呢啲嘢啦。咁跟住後尾台灣嗰邊係唔成功嘅。我哋了解到澳洲嘅 plan，Michael 咧就話要介紹 Betty 俾我哋識，因為 Betty 咧就係以前做過同移民局有關嘅工作，係啦，移民官噶嘛。咁我哋好大信心啦，聽到咁樣係咪先？咁再加上景鴻個牌子啦、口碑啦，跟住咧，再加上咧，就話你幫我做個 assessment，咁咧你幫我一睇我哋嘅情況咧，就話得嘅，你 OK 嘅，幾多分？就當時話咗俾我聽 OK，咁跟住咧仲要話其實我心冇諗住Melbourne 或者 Sydney 嘅，我諗住去啲偏遠地方嘅，跟住咧Sydney or Melbourne 任你揀，我係好記得嘅。咁咧後尾我哋揀 Melbourne 咧，原因係我老公之前講咗話個公司要嚟拓展Melbourne 或者雪梨睇下有冇生意啦咁樣。咁就發現 Melbourne 係新，係啦。咁佢中意咧冇咁多人，冇咁即係新啲嘅地方，係中意多新啲，同埋冇咁多人啦，同埋規劃新啊嘛。咁所以我話 OK 咁。先話點就點啦，即係好快手咯，係好快手，我都係要真係要好感恩，好多謝景鴻，因為佢哋跟啲文件，我哋因為太好複雜㗎嘛，啲文件好多好厚㗎嘛，真係多到即係要揾都好辛苦，揾都好辛苦。但我覺得我哋都好 organize 嘅，所以其實又 OK 啦。咁跟住你哋又大家同步進行得好好啦，你叫我做乜我哋做到啦，咁就好順暢咁樣咧，都好快就批啦咁樣咯，就係咁，真係開心啊！係啊，我哋都係好多謝好感恩。我覺得係啦，有緣分啦。